喺我哋訪問嘅開始嘅時候咧，Dr. Samantha 都同我哋分享過啦 ，Viva 公司真係有好多嘅創舉，又得到29項嘅呢個國際嘅認證吓。好啦，咁最後想問一問啦，其實世界上咁多人，啲人就會覺得有時候呢啲保健呢，就係你已經有病嘅人先至飲啊，或者點樣嘅。其實邊個真正需要飲呢個細胞功能水呢？嗱，基本上即係有身體嘅人，係人就需要飲噶啦，因為細胞需要啦嘛，嗬。嗱，其實我哋要身體健康咧，細胞必須要健康啦。而細胞嘅健康咧，其實依賴喺我哋體內嘅環境或者呢個體內嘅海洋嘅。咁借阿里巴巴馬雲一句話啦，佢話咩咧？世界上最貴嘅床係病床，所以咧再多嘅金錢都買唔翻健康啦。所以講冇健康嘅話，我哋點樣享受你辛辛苦苦賺翻嚟嘅財富呢？所以健康真係最大嘅財富，健康要趁早啦，預防勝於治療，唔係我等到有病嘅時候先嚟周圍去揾醫生啊，或者揾食乜嘢嘢飲乜嘢嘢啦。係，其實呢個道理呢，我相信好多人都知道，但係就冇去理會，就覺得唔會係我噶啦，唔會係我噶啦，甚至乎呢，要去到即係有生病嘅時候呢，先至諗翻，哎呀，早知當初係啊，冇咁多早知噶啦。其實馬雲呢，佢真係有佢有一個分享都幾有啟發性嘅。佢講未來嘅10年呢，響中國每個家庭都會被3個癌症困擾嘅。頭一個就係肝癌，就係因為水質。第二個呢係肺癌，係因為空氣嘅一個質素。第三個係胃癌，食物啦。呢3樣嘢都係我哋生命裏面咧不可缺少嘅。係啦，飲食啊嘛，所以飲為主，食為副。既然日日都要飲噶，當然飲最好噶啦，嗬。所以具有呢個超高天然抗氧化咧，即係代表抗衰老嘅意思啦。飲咗健康嘅人飲咗咧，更加有活力啦，肌膚更加亮麗，而睡眠品質改善啊，大小號都明顯嘅改善，當然精神體力都會提升啦，所以就係無毒一身輕啦。而關於有疾病嘅人咧，當然飲咗之後佢都有特別明顯嘅效果啦，即係你之前痛啦，依家飲咗之後冇咁痛啦。之前為脹風啦，依家飲咗之後冇咁脹風啦。即係舒緩嘅一種效果喺度。係啦，係就好快見到呢方面啦。所以健康嘅人呢，我哋飲咗即係要保健養生；而有疾病嘅人呢，即係要飲醫療嘅作用啦。所以最近我哋公司呢，就多咗一個標題，嗰個標題就係呢：有了 Viva，家財完整，冇乜嘢比一家人健健康康、平平安安嚟得最重要啦。係啊，我覺得而家咧，好多人嘅自己嘅一啲願望咧，不過於希望自己、希望身邊親愛嘅人呢，就係健康平安嘅。咁啊，如果要健康平安，如果要健康嘅話呢，我哋每日都要飲水噶嘛，我哋就要揀好嘅水嚟飲啊。係啦，係啦。好啦，今日呢，非常之多謝 Dr. Samantha Ng 就帶俾我哋咁重要同埋咁有用嘅呢個健康嘅資訊吓。咁啊，我哋除咗自己喺度講之外呢，我哋當然呢都有呢一個筍嘢要益我哋 Morning Boss 波士早晨嘅聽眾朋友噶吓。所以如果你係想了解更加多關於 Viva 細胞功能水機嘅話呢，可以上去佢哋官方網站嘅就 www.vivawater.com，VWAwater.com， 又或者係撥佢哋嗰啲熱線啦，1300222123嘅。同時咧 Dr. Samantha 都帶嚟咧就係呢一個價值500 ringgit 嘅 Viva 嘅呢個 cash voucher， 要送俾我哋 Morning Boss 波士早晨嘅聽眾朋友噶噃。所以稍翻嚟咧，我就會問一道問題啊。咁啊，如果係成功 call in 又答啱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得到我哋手上嘅 Viva 嘅呢一個現金禮券，價值500 ringgit 嘅。再一次多謝 Viva 細胞功能水機嘅創辦人 Dr. Samantha Ng 嘅，多謝大家，祝福大家身體健康。